好啊。得啦，早晨啊！而家我哋食早餐啦，我哋早餐係麵包。洗緊地，洗緊地。有成7架的士啊，8架的士喺的士站排緊隊。唔好以為個市道好好，啟前嘅德田街市啦。今日我哋嘅行程係國慶日黃金週第一日。行山。阿 Madam 個背囊都好多嘢喎。係勁多嘢，因為咁多嘢，好多有支水。衫。呢個咩衫？要換嘅錯唔錯啊成套衫，校鐘喎。仲要擺埋一嚿尿袋，2個人用嘅尿袋。哦，咁冇辦法啦。嘅。咁啊抵啊嘛。咩啊？加油！係啊，15級點知15一層一層。靠左手邊行，唔好扶欄杆。以前小學係要講呢啲，風紀放輕腳步，靠左手邊行，唔好扶欄杆。到達呢個分岔路，哎呀，終於到啦！終於到咗冇樓梯啦，行咗唔知幾多百級樓梯上到嚟藍田公園嘅頂端。而家我哋喺度熱下身先，熱身拉筋，一陣就會開始行山。哇！個天氣好好啊，今日，哇靚到超靚。哇！360度。小橋流水嗰邊，跟住入將軍澳，估計我諗1個鐘內乜都完啦，應該，唔知得唔得？可以。好。好 dry，冇風。呢個打風過後，好好㗎啦。所以好多啲樹枝可能一早已經設定啲樹枝。早晨，早晨。哇！嚟級路啊！影下你影佢啦，影佢。上翻去咧就係衛奕信徑啦。早晨。加油加油！而家睇邊啊？你買油糖啦。哦，呢個自動嘅喎，自動嘅喎，睇下。嗱，請將垃圾放入，睇住咯。好，抌你落去。哇，你冇咗。即係呢度係馬油塘村，睇下呢度。溝佢，溝佢。呢個3層高嘅屋企，正。好啦，呢個馬油塘村最特色嘅屋嘅起點，馬油塘鄉公所。係另一個路口叫翠林路啊！有咩機構？46個 checkpoint， 準備進入呢度路口叫做井欄樹澳頭村。有2個行山客會嘅。好，呢度打風後影一影先。
打風後個零禮拜嚟呢度行下，睇下啲樹冧咗。但係睇條路咧，就算係咁，可能啲人一早已清理咗，入邊都冇乜嘢，打完風，呢度有少少斷。整體上都感覺係算係咁咯，我覺得打完風。呢度有樓租。呢間屋咧由疫情開始行山，我哋行咗幾年啦。呢間屋起完啦，上年起完嘅好似，起咗大概5年到啦，我諗睇住起，好正，啲聲都好聽。呢度歡迎種田，我覺得歡迎種田，可以咧租個田嚟喺度種。我見有時有啲細路一家大細啊喺度種田，都幾正。我哋邊度？邊度？山真係好靚，我介紹下呢度先。呢度咧，如果直接上去嘅話咧，就係衛奕信徑啦。可以去邊度咧？去應該係清水灣道，可以入西貢咯。上山又得，行清水灣道入西貢又得。呢度係衛奕信徑啦。如果咧，我哋而家今次最後決定就行呢條路，小夏威夷徑進入將軍澳咯。我哋去寶林村食午餐，食 brunch。呢條路幾好行，一路向落。我哋而家大概行咗59分鐘，3.55K。而家係10點20分，天色就34度到。好啦，我哋進入瀑布河流嘅區域，聽到啲瀑布聲，正啊！睇下，聽到啲。哇！好啦，我哋到咗呢個位置，跟住轉右去個瀑布位先，到嚟了，瘋狂！呢個就係最底嘅瀑布處啦，最多人嚟睇下，游水啊，又沖身，跟住會沖身喺呢度，跳到大海。好，係咪啊？好，而家行咗1個鐘頭34分鐘，行咗5.17公里。咁啊10點54分，我哋而家準備走啦，去呢條路行去寶林，大概我諗10分鐘到。跟住去餐廳，去街市，寶林街市茶餐廳食翻個
brunch 同埋飲紅豆冰。老婆話中意飲紅豆冰。好啦，我哋已經離開咗呢個小夏威夷，出翻嚟啦。仲有人玩定向，睇呢個 checkpoint 係乜嘢？佢同我12點半喎，但我都而家係我就接受㗎啦。我預咗會錄。頭先瀑布啊，落嚟呢個，落到嚟呢度，跟住衝出去。喺度等住跑翻2嘢先。好，今日嘅行程完畢，我哋下次再行啦。寶康路呢度，直接翻去食早餐。